大家好，我係蒙查查，歡迎各位嚟蒙查查 Chronicles。蒙查查周圍行，廣東話真係差，聽到你八隻耳。我正話去巴黎。好特別啊，因為我坐星航啊，去呢坐商務客位 business class，返嚟呢坐特選經濟客位 premium economy 啊。喺巴黎，我出席一個節目，我原本係坐 Emirates 嘅，咁中東打仗喎，咁我最後1分鐘 cancel Emirates，好彩 book 到星航嗰個最後一張飛。咁先坐到星航個商務客位同埋星航個特選經濟客位。今日飛啦，我3個鐘頭之前到墨爾本機場。過咗閘呢，我快快脆脆揾個 SIA lounge 坐下。我好期望坐個 lounge， 我想嘆下世界，食啲免費嘢。咁快啲落去啦！咁落到去呢，我跟呢2個女人入個 Silver Crest Lounge。咁入到去呢，咦？咁細嘅，冇窗門嘅，係咁大啫。我哋行下啦。呢度廁所，咁直行呢係出去啦。啲右手邊呢係個食嘢嘅區。我哋睇下有咩食啦。呢度係咖啡個機。汽水、果汁、快熟麵、雪糕、酒、芝士、沙律同埋生果、三文治同埋薯片，唔係幾啱我哋嘅口味哦。想食啲熱辣辣嘢啊嘛，睇有咩食，有齋食啊，可以呢度過年啊。有蒸魚、雞肉、牛肉同埋啲派。我畢咗啲飯、齋同埋魚食。嗰個 SIA Lounge 好似唔係幾過癮咁樣，咁我去個 Air New Zealand Lounge 睇下啦。可以入個 Air New Zealand Lounge，因為 SIA 同埋 Air New Zealand 係 partners 嚟嘅。依間 lounge 呢，有個大窗門可以睇出去個停機坪。唔好睇出邊住，睇下入邊先啦。呢度呢係細佬哥個區，今日冇細佬哥返，冇細佬哥同埋冇大人添啊，冇晒人啊！呢個時間冇咩 Air New Zealand 機飛啊，空晒個 lounge。睇幾多空位？睇下有咩食啦，個咖啡機、汽水、酒、果汁、熱水茶。呢碟嘢係咩啦？好似咕嚕肉，但唔係咕嚕肉咁樣。呢個呢，白飯唔使睇啦，麵包、牛油、生果、粒粒嘢小食、芝士、餅、muffins、salad。
呢個係個湯，呢個係 gnocchi 薯仔粉整嗰啲意大利麵。炒菜，我畢咗啲嘢食，同埋一杯滾水。食完呢，可以睇出邊啦。睇到咩呢？睇到呢隻泰國飛機，同埋呢個 Emirates 飛機嘅 logbook。呢隻泰國飛機準備飛啦！誒，呢隻 Fiji 飛機嚟喎，會唔會撞到佢啊？撞！喂，唔撞喎！上機啦，好似而家冇咩人上機，咁可以擰返轉頭睇個停機坪先上機。SIA Business Class 咧冇咩 business 人坐過，我睇唔到人做嘢嘅，大多數咧係上咗年紀嗰啲西人去遊埠。呢度我坐過左手邊窗門位，我哋睇下有咩呢？呢度咧可以裝嗰啲細件嘢。呢個白色嘢係個鏡嚟嘅，有個燈，有嗰啲buttons 控制個燈啊、電視啊。上高有塊面睇住你。個燈係咁樣咯。出邊呢睇到個飛機嘅煙煙。起機冇幾耐呢，有晚餐食啦。睇個菜單幾長，要2個頁先寫得晒啊！個冷盤呢係蝦 salad，好好味。個主菜呢係豉汁魚炒麵、霎菜。嗰啲魚好食，好滑。嗰啲麵啲唔錯。嗰啲菜好似我霎咁樣，霎太耐，加唔夠油。個蒜蓉麵包好大陣蒜頭味。個雪糕好食，同埋有糖茶飲。食完晚餐睇電視，嗰個電視呢係 touch screen 嘅。你鍾意睇會覺得好多嘢睇，你唔鍾意睇呢覺得冇嘢睇。呢個係喺個 amenity kit，要同佢攞先有嘅。入邊呢好少嘢啫，有呢3支細支嘢，一支係搽嘴唇個 lip balm，一個係搽手 cream，同埋一支擠面個 face mist。嗰張凳可以拉平整張床，個床好硬確確嘅，同埋呢張床呢，用咗你坐喺度個擺腳個位。咁你瞓喺度呢，要打橫放隻腳嘅。就嚟到新加坡啦！而家到咗新加坡 Changi Airport 啦。你知道啦，新加坡 Changi Airport 幾靚幾大，好多嘢睇，有鋪頭啊，有嘢食啊，有 The Jewel 啊。我唔睇啲嘢，我快啲揾嗰個新加坡個 Silvercrest Lounge。好少機會坐 business class， 坐個 business class 個 lounge，而家快啲去啦！
入到去呢，人山人海啊，好多人啊，真係好多人，好逼啊，冇位坐啊，冇辦法行嚟行去啦。睇下有咩食嘢，有咩飲啦。呢邊呢係啲飲品啊，汽水啊，酒啊。呢啲人呢係等緊麵，佢隨時整緊麵俾佢。呢度呢係蒸嘅點心、蝦餃、燒賣嗰啲嘢。中間個區係果啤啊、咖啡啊、茶。咁呢邊呢係飯餸啦，呢啲都係啲小食 ，curry puff 啊，呢啲唔知係咩嚟嘅。呢度呢係飯餸啦。呢個區係凍嘢啦，雪糕啊、蛋糕、三文治、芝士、沙律菜、麵包、壽司。呢度係整麵嗰度啦，你同佢講你有辣燒或者嗰啲清湯，咁樣去錄俾你。嗰個 lounge 有兩邊嘅，嗰個食嘢嗰邊咧係左手邊，呢度咧係右手邊咧係嗰個酒吧嗰邊，好似呢邊咧少啲人啊。耶穌人呢，一定要沖個涼先可以出個 lounge 嘅。今晚呢，好多人啊，要等1個半鐘頭先可以用浴室。沖咗涼，舒舒服服可以上機啦。坐一隻飛機，呢張相到咗巴黎先影，因為新加坡上機嗰時黑麻麻，睇唔到嘢。呢個係我坐個位，左手邊有一個 control， 因為嗰個電視鏡唔係 touch screen 嘅，係用個 control 整去嘅。電視隔離呢有一個細櫃，你想唔見咗你個 passport 啊、電話，你可以擺喺嗰度。咁鬼蒙查查唔識開嘅，呢個係一個鏡。呢個櫃呢係擺個 headphones 嘅，呢個係個台面咁彈出嚟。呢度有一個細櫃，呢個呢係插嗰啲電嘢嘅，同埋一個燈。右手邊呢係嗰啲燈，同埋嗰啲掣係控制嗰個凳，同埋叫個空姐。入邊個 cabin 係咁樣嘅。我坐半夜機有宵夜食，不過我唔可以食啦，我唔肚餓同埋好攰啊。墨爾本個時間2點幾啦。唔使驚，肚餓呢可以嗌啲小食食嘅。瞓咗輪覺呢，肚餓啦，唔知自己肚餓或者為食啦，嗌個菜頭龜嚟食，好好食啊！個三包好正啊！坐 business class 好似做 BB 咁樣，瞓覺食嘢睇電視，食嘢瞓覺咁樣。冇幾耐呢，食早餐啦。呢個早餐啦，有麵包、生果、果汁、yogurt。個 menu 講有 muesli，but 冇俾到 muesli 啊。
早餐呢，我食白灼麵，呢碟嘢呢係上網 book the cook 訂嘅。食咗冇幾耐呢，到巴黎啦。呢個星航個 flight map 好 basic下，冇啲 camera 影前邊、影後邊、影下低嗰啲嘢。我喺巴黎過咗5日，咁係時間返去墨爾本啦。我個飛機喺 Charles de Gaulle Airport Terminal 1飛嘅。Charles de Gaulle Airport 係1974年開嘅，佢個款似似地70年代個 science fiction 戲。呢次我坐特選經濟客位，冇 lounge 坐，冇問題，有啲凳坐，同埋嗰個機場好似百貨公司個樓下咁樣。而家我坐緊飛機個位，前邊係 business class，我擰返轉頭睇個 premium economy 個 cabin。呢個係我個位，呢個係叫做 extra legroom 位，選佢呢要加155蚊。個凳旁邊有個 remote control， 其實呢唔使用嘅，因為個電視係 touch screen 嘅。呢邊呢有個少少個位可以攝嗰啲扁扁嘢。電視係咁樣嘅，喺中間拉上嚟，上高呢有粒燈，中間嗰啲位係咁。呢個係佢個 headphones。喺 business class 冇人做 business，喺 premium economy 睇呢個男人幾勤力做嘢。呢個係午餐個菜單，啲有冷盤、主菜同埋甜品食。同商務客位比較呢，冇擺到咁靚，同埋一齊上。你肚餓啲可以嗌啲小食。就嚟到新加坡呢，有早餐食。我選個 crêpe courgette with cheese sauce， 我唔知道係咩嘅，係咁嘅。到咗新加坡呢，呢次冇 lounge 坐啦，要自己揾嘢食。而家新加坡飛返去墨爾本啦，呢個係我個位，係中間個位。前邊有少少位擺嘢，左手邊有個電視個 remote control， 右手邊呢又好窄個位，擺唔到嘢嘅。上高有粒燈。起機冇幾耐呢，有個熱麵包食。就嚟到墨爾本呢，又有午餐食。呢個係個菜單。個主菜我選食個魚，有飯食我開心啦。我最開心係咩呢？返屋企揾呢個位。呢集嚟到呢度啦，多謝你睇《蒙查查 Chronicles》，第二次再見。